自卑嘅天父，我知道啦。如果我哋係悔改嘅，即係話唔好繼續咁樣啦。啊，誒、有時感覺得到你唔鍾意，我哋都繼續咁樣做，係唔啱嘅啫。好似聽到你勸我哋，唔好咁講啦。咁，但係我哋都繼續咁講，係唔啱嘅啫。應該改變咧。若果我哋願意嘅話，咁你會比我哋更加敏感，更加聽得清楚，感受得到。你想我哋講啲乜嘢咧？做啲乜嘢咧？咁樣。咁我諗呢個咧就係個心同隻耳仔受割禮嘅意思。因為聖經有一個聖徒都責備猶太人。你哋嘅耳仔同你哋嘅心都未受割禮啊，即係去立志天父，我會聽你講嘅。求你繼續教我啦，咁樣。咁啊，點解諗起呢樣嘢咧？第一就係琴日前日咁樣喺錄音嘅時候咧，即係錄低一啲反省嘅時候咧，都好清楚。講到某地方咧，喺度猶豫，好似感覺到天父就唔係好想我講呢樣嘢啦，咁樣。咁但係我都繼續講。自己覺得好似係事實嚟嘅啫。而且我冇提嗰個人嘅名啫，咁樣。咁我淨係講一樣嘢啫嘛。咁講咗20秒到。咁但係後來發覺嗰個錄音咧，就係嗰20秒咧，就係完全空白嘅，乜都錄唔到嘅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係天父好清楚嘅教導。係啊，我都感動你，叫你唔好講㗎啦。咁多謝天父嘅教導，求天父咧，因為我願意悔改咧，就更加醫治我嘅聽覺，屬靈嘅聽覺啊，等我能夠咧係更加感應得到 sensitive，感應得到天父你教我啲乜嘢，吩咐我啲乜嘢。我覺得呢樣嘢好寶貴，幾千萬都買唔到嘅。若果人嘅耳仔可以乾淨聖潔，個心就可以乾淨聖潔，聽得到你嘅教導，一步一步你嘅帶領，好重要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寶物，亦都係希望我嘅屋企人啊、親人啊、朋友啊、查經班嘅兄弟姊妹啊，同我大家相識幾廿年嘅兄弟姊妹啊，100幾十個，都能夠有呢個體會，有呢個祈求。最重要噶啦，能夠感受到天父嘅意思，咁越嚟越清楚最好噶啦。咁點解我特別係感受到呢樣嘢咧？可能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咧，呢幾日就好多人咧都講緊呢個外太空，即係太陽系以外嘅飛嚟呢個太陽系嘅物品咧，係得3次嘅啫。2017年咁呢個圖畫就係2017年嗰個長方形。2019年同埋2025年啱啱發生嘅。咁
好多人呢就講好多嘢啦，咁但係未肯定嘅，又講咁多嘢做乜嘢呢？都係吸引多啲人聽咁樣，講啲嘢吸引多啲人聽咯，但係好多嘢未肯定嘅啫。咁就如果係即係我哋有敏感，即係同天父溝通，天父可能就會同我哋講唔好講咁多住啦，未肯定啫。若果我將好多嘢肯定嘅時候，就唔需要啲人估下呢樣估下嗰樣啦。時候未到，何必講咁多咧？咁天父可能都會咁樣教導我哋。咁當然好多 YouTuber 咧就係同天父就冇呢一種嘅溝通噶啦。咁但係我想同天父有呢一種嘅溝通。就算我而家錄音嘅時候咧，都希望天父引導我應該講嘅，唔應該講嘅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樣。咁第二樣咧就係隻耳仔啦。咁呢幾日咧，隻耳仔又開始痛。琴晚最痛。就約咗醫生過2日咧，禮拜五咧就去睇下檢查啦，睇下隻耳裏邊係咪有發炎咧？需唔需要整啲乜嘢咧？咁我諗起咧，我隻耳長期咧都係有耳鳴嘅啦，幾十年都係咁，幾十年都係有耳鳴。可能呢個係其中，因為耳鳴咧，咁我就好多時咧就慢慢習慣咗咧，就唔受外界嘅聲音干擾。因為如果受外界嘅聲音干擾咧，就好辛苦啊！隻耳仔長期都好大聲咁，好辛苦。咁都唔覺得係 V 啊。咁但係如果我留意嘅話咧，其實就係全時間咧都係 V 好高音。問過晒啲醫生啊，或者咩都冇咩可以做得到。咁佢又冇咩大干擾。咁但係呢個都係福氣喎，係能夠訓練到多啲時間聽天父嘅感動。呢個地球嘅聲音，世界好多嘅雜音就干擾唔到我，係一個好大嘅福氣喎。我希望天父係賜福俾我咧，幫助我咧，更加聽得清楚佢對我嘅教導，咁就好啦。咁我記起一樣咁嘅嘢啦。不過琴晚又即係攞啲酒精搽下佢咧，而家又好似好啲咁。不過可能禮拜五都係俾個醫生瞄一瞄，睇一睇有啲咩關注嘅嘢啦。咁不過幾十年都係有留意得到隻耳仔好似咁容易有呢啲好似發炎啊、痛啊嘅現象嘅咧。咁有時諗係咪屬於一種嘅生蛇嘅現象咧？耳仔裏邊都可以生蛇噶嘛？咁我哋知道係人身體好多神經線咧，都有呢啲生蛇嘅病毒咧潛伏喺嗰度嘅。即係有時喺壓力之下咧就會出現嘅啦。咁我留意得到，知道。有時喺嘴唇邊啊，有時喺鼻膜裏邊啊，耳仔裏邊可能都係有呢啲嘅病毒喺壓力之下咧就會發作噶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比喻啦，生蛇，蛇係咪？蛇就係魔鬼啦。耳仔咧都可能係受魔鬼嘅影響咧，就耳聾啊，聽唔到，唔想聽，聽唔清楚。天父上帝嘅感動，或者聽到
都好似當聽唔到咁，唔聽啊，硬心啊，耳鳴啊，叫做聖經叫做耳鳴，隻耳好似 V 聲咁干擾住，聽唔到神講嘅嘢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毛病，即係比起耳生蛇咧更大。耳生蛇就係痛啦咁樣，但係一般可能幾個星期就好翻晒咁。但係若果係隻耳係唔順服好似聽唔到天父嘅教導咧，咁越嚟越聽唔到噶啦，就越嚟越遲鈍噶啦，更大問題咁。求天父教導好重要。我曾經都問過一個幾十年好有經驗嘅醫生，你睇下我嘅耳仔係咪有啲咩毛病？成日都好似覺得有時又流少少血啊，有時又一粒嘢喺裏邊啊咁。咁佢又冇乜點望嘅，OK 嘅，冇咩嘢啊咁啊。咁我後來先知道即係我後來先知道，曾經我自己坦白嘅講過一啲嘢咧，咁得罪咗佢，其實佢咧唔係幾中意我噶啦咁，但係我唔知道啊嘛，咁所以都係咁問佢有冇乜嘢咧耳仔咁，咁佢好似冇乜興趣，冇乜嘢咁啊。咁後來又冇乜解釋咁俾咗一啲嘅維他命，佢話 B12嚟嘅，你攞翻去食啦咁，就係咁啊。咁我都冇乜點食嘅，佢又冇乜點解釋，又冇乜成。我猜測可能 B12會令到啲皮膚好啲，咁唔會生呢啲嘢啩。不過算啦，我都係唔食啦咁樣。咁最近先至發覺即係有一個人嘅食 B12 長期食 B12咧，咁令到血裏邊嘅 B12咧太高啊！咁咧原來太高 B12咧就好似好危險好似嗰個一氧化碳標夜晚好大聲咁嘈，真係好危險。咁會麻痹塊面可能會麻痹啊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繼續咁食落去咧，就會昏迷會死亡咁樣。係即係我哋唔想嘅耳咧係麻痹昏迷，我哋想聽得到天父你嘅聲音。我要悔改，求你俾我更加嘅敏感添，多啲嘅敏感，即係感覺得到你唔想我咁講唔好咁錄咁咧我就停止。唔需要話成日錄音嘅啫，冇咩大計劃，話一定要錄幾多條，錄幾多段音，人生要做幾多嘢冇。今日譬如我而家錄到呢段音，係感覺到天父你係叫我錄嘅，係有意思嘅，將來自己聽翻嘅時候咧，係一個禱告嚟嘅，呢個方向係正確嘅，呢個態度係正確嘅，咁樣。對自己係有幫助嘅，或者對一兩個聽嘅人都有幫助嘅，咁我咪一路錄落去咯。最緊要係做出嚟嘅嘢，講嘅嘢，做出嚟嘅嘢咧，係有天父你嘅聖靈係引證嘅，即係 anointed 膏抹嘅，有聖靈喺度嘅。咁無論邊個聽翻嘅時候咧，都感覺到聖靈嘅。神都會用呢啲嘢咧去感動我哋，教育我哋，咁先有價值嘅啫。同你一齊先有價值嘅啫。你喺我哋裏邊，我哋喺你裏邊先至有價值嘅啫。希望我哋嘅我哋嘅心，我哋嘅心思，我哋嘅心靈喺你裏邊。你嘅心靈你
你嘅真道又喺我哋裏邊啊！你喺我哋裏邊，我哋喺你裏邊啊！無論我哋講嘅嘢，我哋嘅思想，我哋做嘅嘢，都係你喺我哋裏邊，我喺你哋裏邊。我哋一路講嘢嘅時候咧，啊，就係喺你裏邊講嘅。咁即係你又喺我哋裏邊啊，令到我哋有思想，令到我哋可以講說話。你喺我哋裏邊，令到我哋有思想，令到我哋能夠講說話。啊，我哋喺你裏邊啊。呢個係耶穌嘅教導，係啊。好似樹枝咧，要喺棵葡萄樹嗰度嘅啊。咁葡萄樹嘅生命咧，嘅血咧，又喺嗰個樹枝裏面啊。呢個係我哋希望啊，你喺我哋裏邊，我哋喺你裏邊，求天父引導，交託喺你嘅手裏邊。